我費事啊！喂，新仔，誒，呢頭介紹啲好嘢俾你。係咩啊？智學通翻譯機，包你未見過。智學通出邊新嘢㗎，哇！我出邊點解揾啊！咁熟㗎？好似你唔係你有啊？好似呢個好似一樣啊嘛，智學通係喎，點解你有嘅？係啊，我仲諗住揾呢啲好嘢俾你添。呢部真係堅好用。呢部我知啊，呢部因為我之前都有買緊啊嘛。哦，係喎，原來你有買緊喎。呢部未㗎，新款嚟㗎。嗱，仲有呢個款都係新款嚟㗎。攞啲電話嚟㗎。你可以當電話用，但係調翻轉，梗係唔係啦。我同你講嘢嘅時候，大家你可以望住個 screen， 我又望住個 screen， 大家可以對話㗎。哦，係喎，咁係啦，咁樣講㗎。所以我哋咁我出嚟買嘢嗰陣時，我唔使咁。係啊，你唔使 show 俾我睇咯。嗱，你俾呢邊我睇得㗎啦。跟住我調翻轉，我講完嘢之後，你睇翻你嗰邊咯。大家唔會阻到大家，係咪先？呢部好嘢嚟㗎。係。同埋咧，我話解釋俾你聽啦。係。你之前咧，你買好多咧翻譯機咧，啲人咧買咧，係啊。其實佢冇留意啊。啲人成日覺得啊 ，Google 都可以都可以翻譯到咯。其實有少少唔同㗎。其實一個翻譯機最緊要你睇佢嘅咧，嗰個叫做離線翻譯。哦，離線翻譯。點解離線翻譯重要咧？嚇，譬如調翻轉，早排有個客老人家嚟嘅，佢媽媽要過海關喎。係。咁佢過海關嘅時候，調翻轉啦，海關正常佢唔會俾你連 WiFi， 唔會俾你攞個手機出嚟㗎嘛。海關一般都冇信號。咪咯。咁跟住佢調翻轉啦，個海關個關員叫佢又要打開個行李篋，又要攞乜嘢，佢就企喺度，你眼望我眼，所以佢個仔就乖啦。呢個就一個問題。所以個仔就乖啦，特登要揾，咁我哋真係揾到啦，智學通呢部俾佢，就係可以離線翻譯。出邊平時咧，可能係10零種語言啫，呢個至少30種語言。係應該差唔多20。咁你20幾30種語言嘅時候，咁調翻轉啦，你一過海關嘅時候，我理你喺韓國好。喺美國好，老人家未必識英文啊，或者未必識韓文噶嘛。咁啊調翻轉個關員嘅時候，對住個關員，咁個關員又覺得冇尷尬啊，唔使用 WiFi 㗎。咁佢講一句，你講一句嘅時候，咁佢咪知咯。咁所以其實一個翻譯機咧，有時你都要睇佢離線翻譯做得好唔好。如果做得唔好嘅話咧，調翻轉幾平嘅價錢你都唔好買。咁又係，係啊，因為你反過嚟啊嘛，你話可能即係有啲翻譯機，你話。可以插卡啊，可以連 WiFi 咪可以咯。但係你如果真係到，譬如你出去旅遊啊，你知㗎啦，好多國家其實可能通訊網絡係有啲地區係差少少嘅。第一個你頭先講嘅海關啦，海關你絕對冇信號嘅，冇可能有信號，即係直情啱啊。咁所以咯，咪離線翻譯呢個功能咯，真係好超級重要嘅。好，同埋27 Pro 咧，我之前都有買過嘅，所以我都知道少少嘅。譬如佢嘅在線翻譯語言啦，佢有150種。係，因為依家好多翻譯機都係60幾種、70幾種。譬如你有啲你冇話中國啦，你有啲國家嗰啲，譬如印度，佢好多種語言方言嚟。咁喺呢度咪有得 show 嗰啲方言出嚟咯。你唔至於有啲方言人哋睇唔明、聽唔明。同時咧，呢部機咧，我之前點解要推薦呢部俾我嗰啲客？即係因為佢呢部係功能，我覺得最多、最全嘅。第一個在線離線唔使講啦，離線好準嘅。第二個咧就呢個視頻通話。視頻通話即係譬如你撳入去之後有個曲出嚟，你可以攞你手機影個曲，俾你嘅外國朋友。係咪發俾佢？佢用求其用 WhatsApp 都得，用微信都得 ，scan 下，加入呢個通訊，你哋就可以視頻。譬如佢講一句啦，彈幕呢度咧就會顯示佢講嘅嘢翻出嚟俾你知，即係互相大家即時互動啊，唔使咁煩。係唔使咁煩。咁啊，第二個咧就係會議。會議嘅。係會議，佢有智能錄音記錄，智能錄音，智能錄音。即係佢可以記錄你開會嗰陣時，大致上講咗乜嘢啊？你想聽翻嚟啊？定係做咩都得嘅，係。同埋咧，譬如你又想有啲人係學習緊英語啊嘛，同埋咧要用到翻譯機呢個，即係呢個機器啦。佢入邊又有口語學習啊，同埋語言學習，全部都係即係相當於係一個比較。多功能嘅，比較實用嘅，係好咁啊！呢部我真係就唔知啦。呢部你同我介紹下。呢部啊，呢部真係都係勁嘢嚟㗎。呢部新㗎，嗱至少咧基本上咧咁樣嘅。如果我喺呢邊講緊嘢嘅時候，撳著佢，咁同你講嘢啊嘛，
咁調翻轉，咁以往嘅翻譯機咧，嗱我講完之後，跟住你又要咁樣睇，又要咁樣咁樣。而家呢個有好處咧，就係咧，剛才咧我哋已經提及過，就係話我喺呢邊，我撳離線翻譯。係啊，我講嘅時候，嗱你而家而家影一影呢邊，嗱係咪你都係睇到我呢邊嘅嘢啊？但係大家個方向咧就係相反咗嘅。係。咁調翻轉，如果我揸住咁樣同你講嘢，你跟住咁樣對答我。係啊。呢個根本就完全係商務，我哋大家開會嘅時候，同一啲外國人做緊生意，或者你諗下喺個展會度，哦嗰個阿拉伯嘅好有錢嘅酋長喺度，哇大佬人哋下即係好貴嘅上落㗎嘛，係咪先？專業啲。係啦，咁啊調翻轉我呢度講，你想要啲乜嘢嘢啊？跟住佢就即係問你幾錢啊、價錢啊、幾時到貨？咁你一撳我又好專業，係啊，同埋你一睇到呢件嘢講得唔好聽啲，生意未做之前啊，都已經加分啦，係咪先？好過你求其攞部手機出嚟嚇，突然間跟住有個 WhatsApp 又叮叮叮叮，人哋覺得你好唔專業，你係咪同我傾緊偈咧？係啦，乜嘢都放低，用呢個直接對話就最正㗎啦。所以呢個嘢我話俾你聽，一定係靚嘅，企理嘅，係冇得輸。同埋講翻個少少笑話啊！等剛才你講緊呢個嘅時候咧，之前咧譬如我同我太太去日本旅行咧，咁咧佢有啲咧揾啲食物嘅地方咧，要揾一啲比較農村啲嘅地方㗎，真係冇乜網絡㗎。剛才你話齋，咁佢調翻轉微收到，咁咧佢咧就攞個手機出嚟，用嗰個 Google，咁調翻轉啦，咁咪要轉啊！我就用呢個，佢收到嘅其實佢收到嘅，好面嘅收到，但係佢翻譯出嚟咧笑到你趴喺度。我明譬如問人哋，我想食天婦羅，佢翻譯咧。唔知係叫乜乜羅，咁人哋我聽唔明咯。個日本人睇到都唔知你想表達咩嘢，跟住我心諗，咁你個用意，你個翻譯機用意，你係想表達俾人哋聽，你明講緊乜嘢啊嘛？第一，佢要無線翻，即係離線翻譯嘅時候，冇網絡都會好咩啦，即係好收到啦。第二樣嘢，基本上佢翻譯出嚟嗰個語言係要好標準，係人哋要明，就唔好似你咁樣手機嗰隻咧翻出嚟係唔明嘅，係啊，好搞笑。所以其實翻譯機咧，佢都係一個。即係你講咧，有啲翻譯機好平啊嘛，可能200-300蚊。係啊。但係其實好唔好用咧，你自己用過你知㗎啦。係。係。咁咪除非你真係，譬如你去日本旅遊，你真係識日本人語，咁你識好多國家個語言咯。你覺得翻譯機只係輔助嘅，咁你就可以買嗰啲平平地粗用啊嘛。係。咁呢啲真係會相對嚟講比較專業啲嘅，同埋智學通呢個牌子咧，佢全部都係做緊。AI 翻譯嘅，係，所以就呢個牌子都比較可靠嘅，比較可靠。同埋最緊要有時候有啲人咧唔係好明點解一定要用翻譯機咧，譬如剛才你提及過，好似去印度嗰啲地方嘅，哇講真啦，你喺印度個街頭企喺度側邊，我諗你坐最少30-40架摩托車喺你側邊，其實調翻轉，你試下揸住你個 Apple 嘅手機，一搶咗。如果你最新款嗰啲係8000就8000㗎啦，9000就9000㗎啦。但係調翻轉呢啲，我諗相對地你一個呢啲機，你都唔會買到3000、4000、5000啊嘛。我諗佢一搶咧，發現唔啱我俾攞翻。係啦，佢都話喂，俾翻你啊，我唔係手機嚟㗎咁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攞錯咗啊，係咪先？但係你手機就唔係啦，真係一搶就走㗎啦。所以其實真係都係一個用翻譯機嘅好處嚟嘅，去到一啲比較。可能你叫落後少少嘅國家啦，係咪先咁講？好，咁咪咧，仲有一個咧，就係呢個細細片嘅卡片感覺嘅卡片型喎呢個。係，咁誒其實呢個咧就點講咧，就更加適合咩咧？適合你，譬如你做緊嘢嗰陣時，因為翻譯機啊嘛，譬如你開緊會，好難咯。譬如有啲即係比較相對於，即係嗰個環境比較嚴焗啲嘅。即係嚴謹啲嘅，唔方便太過説話上嘅嘢嘅。你就唔可以，攞部翻譯機出嚟擺喺出面，係怪怪地咯。唔可以撳咯，係啊。咁呢個咧，譬如你而家用緊 iPhone 手機啊嘛，佢自帶 iPhone 自帶可以吸住嘅，你可以攞你手機出嚟。即係磁吸啦，係嘛？係磁吸，即係譬如就咁。嗱，吸落去，吸落去，然之後咧，你直情喺入邊有個 Apps 俾你操作㗎。佢翻譯咧好快㗎，0.5秒。哦，即係撳落去。即時講嘢，即時出。佢有個會議記錄嘅功能，非常非常好用，因為佢唔需要用到機嘅錄音設備嚟錄音啊嘛，所以佢相對嚟講，即係對於你自己本身，譬如你用緊蘋果手機，你個錄音功能係好靚啊嘛，係咪？即係個聲好清晰啊嘛。係啊，夠用㗎啦。佢係跟翻你手機嘅。咁佢係通過呢個卡片咧、翻譯片咧，結合嗰個 Apps 去做 AI 總合總結。即係佢完全係輔助到佢，完全幫到你喺個會議上嘅做一啲記錄啦，或者一啲好準確嘅翻譯字眼。當然啦，你一般嗰啲英文翻譯廣東話應該好多機都做到嘅。但係如果調翻轉，你有時你真係唔知幾時遇到個冇話咩泰國人啦，
可能佢譯翻出嚟嘅説話都未必即係你咁容易去明白理解噶嘛，係咪先？即係咁講。係冇錯。OK。反正總之咧，嗱呢幾款我哋都係有嘅，同埋咧即係其他翻譯機我哋都有。你要插 SIM 卡版本我哋都有，你可以將你需求話俾我知咯。係話俾我知，咁咪我哋我就會根據你嘅需求嚟推薦有咩翻譯機係適合你嘅。咁如果我哋啲粉絲朋友們過嚟，咁啊點啊？跟呢啲官方價你俾我哋啊？官方價咧，即係品牌嘅嘢肯定係有要求嘅。啱。但係咧，我哋都係特登，即係頭先我哋傾好啊嘛。嗱，咁呢個我哋講咗第一個先，呢個卡片型官方價係998，咁我而家賣997俾朋友係咪？梗係唔係啦，平一蚊就唔叫平噶啦。OK 好。嗱，呢個咧官方價平過100蚊。遮咗先，幾錢？睇呢個為準。哦，唔係喎，平200蚊俾大家。哦，799啊，記住大家799咧，同埋咧，如果你真係有用嘅，即係對於你有用嘅，你翻嚟鋪頭，我再俾個靚價俾你都得嘅，OK嘅，我可以最優惠折上折俾你。係，即係行埋嚟就話新仔兩個字，係再有優惠，係冇錯，OK好，冇問題，好。呢個我知，呢個我知。減200。火車頭啱，叻喎，聰明晒，係699蚊。699呢個係699，係 OK。俾大家，同埋呢部機咧係功能，我覺得比較全嘅咯，係即係好非常推薦俾大家嘅。大家如果有機會行過嚟都得嘅，即係你有過路，你可以過嚟體驗下。我部機就擺喺度，係好。咁咪講翻呢部，火車頭你都一樣啦，平翻200蚊俾大家啦。梗係唔得啦呢部。嗱咁樣嘅，呢部你俾我發圍，好。火車頭加新仔粉絲價，落到嚟噏出話火車頭加新仔 ，OK， 直情啊，唔好4位數字，唔要4位數，你幫我做呢個，我哋補貼，係999俾 fans。哇，真係火車頭一出手就知有木有。梗係啦，重手啲啦，如果呢部減200俾人笑啦。好，咁啊就火車頭得唔得？999 OK 冇。落到嚟嚇，噏名啊，搞掂㗎啦 ，OK，好，完成。好，咁咪真係大家如果真係對講機急排有需要嘅，或者經常需要用到嘅，如果你係即係以前嗰啲機唔好用，你都歡迎過嚟體驗下咯。係大細係連住手機嘅獨立嘅，我哋全部都係齊嘅。呢個品牌絕對唔差㗎，智學通翻譯機 AI 㗎，真係 AI translator 嚟㗎。係 OK 好。咦，頭先我嚟嘅時候咧，見到你咧喺度搞緊呢個喎，呢度搞緊乜嘢啊？我升級緊部打機盒子啊嘛。哦，打機盒子，係啊。早2日前你咪話冇晒嘅。咁咪做緊啊嘛，依家要，因為2日前嚟㗎啦，都已經。都有 friend 同我訂咗，反正依家冇貨。我依家做緊啊嘛，因為做一部機唔係話好快嘅，係。同埋我除咗打機盒子之外咧，我哋平板一路都有賣緊。係啊，不嬲都有啦。Y78啦，3、4、5對，我全部都有賣。Y98嘅，定係你要 Y98嘅 keyboard 套裝，我全部都齊。係。咁而家啲粉絲朋友都可能期待緊嚟緊，你上次提及過話5G 嗰部啫，不過仲未有啦，大家都知啦。到時如果發布，我就會 show 出嚟俾大家。係，到時你實有貨㗎啦，到時係咪先？咁而家未有貨之前，用住嗰啲先啦，大家都冇問題嘅，係咪先嚇？做埋最因素咯。OK，冇問題㗎，絕對都係開心嘢嚟嘅。係好，咁咪今日咧，我哋就唔講太多啦。今日係翻譯機專場。OK，好，咁啊，今日主要都係翻譯機，係打機盒子，另外平板嘅隨時加上邊呢個。新仔個曲，咁另外調翻轉啦，咁好多粉絲朋友們，大家之前都聽過㗎啦。如果有啲相關於打機，即係純粹係打機嘅遊戲嗰樣嘢咧，咁新仔另外有個頻道嘅，咁你 search 翻新仔，咁你可以走咗出嚟㗎啦。咁啊，基本上佢每一條片都可能10零分鐘啦，試1、2個遊戲啦。咁到時調翻轉，如果你哋有咩要測試嗰樣嘢，你可以直接喺嗰度同新仔對話。係啊，咁啊方便嘅，係啊。有啲朋友話我自己有平板喎。咁我又想要打機，所以遊戲點算啊？咁你攞過嚟俾我咯，係攞過嚟俾我咯，係咯，我幫你整咯，係測試下加翻啲遊戲啊嗰樣嘢咪可以咯，即係我都係爭一啲手工啦，係當然要啦，辛苦錢嚟噶嘛，天氣而家幾廿度咁熱，我諗下次啊你都要搞少少啊，我啲粉絲朋友們嚟到啊，噏你嘅買支水啊，下次 OK，係啊，就整啲水過嚟請大家。而家咁熱嚟啦，哇！而家出邊咁熱，大家啊整啲人一行埋嚟噏新仔個名，就攞啲水俾大家飲下啦。OK， 好。今日係咁多啦，好，拜拜，飲口水先，拜拜。